戰怎擋？自有看家本領，不經中傷，這雙眼也是最雪亮。明人有最好修養，這惡霸怎麼越見囂張？盜賊喊出捉賊聲音最響，總可以最暗的晚上期待紅日上。單手怎拍掌？跟你每個線索當中找真相。開心想與你分享，成就我夢想。壞人送他一巴掌，為民請應這畢生的理想。未來也許會是場硬仗，共我挽手闖天下，你想不想？邁上儘管醜樣，你都欣賞。一條冇咗繩子嘅女屍，係一單非常之殘忍嘅謀殺案。謝大人，謝大人，點啊各位？佢哋話自己係死者嘅家屬，一定要入嚟。我個女今年20歲，喺玉宇瓊樓做歌姬，叫香水。香水？我同阿大老爺咧就不約而同都懷疑一個人同呢一單燒屍案係有關，就係徐耀成。香水死嗰晚，我曾經喺城西嗰度見過佢同一個男人一齊嘅。阿竹仔之後見我糖水姑娘，糖水姑娘講啲嘢俾佢聽，係關於你阿爹。我爹？唔通你懷疑香水姑娘係我殺死㗎？你夠膽啊親手拉你阿爹上公堂度審？阿妹啊，你叫一嚿飯監視徐耀成得啦，我有個任務交俾你。任務？哇！頭先走遲半步，我都爭啲俾佢掟死啊！好彩我啲輕功了得啫。阿妹啊，你覺得陳媽媽似唔似係憶女成狂而產生幻覺咧？佢有冇胡言亂語？冇喎。咁唔通香水姑娘真係晚晚翻嚟揾佢娘親？謝大人，你相唔相信世上有鬼啊？絕對唔信。咁你又估下晚晚翻嚟探陳媽媽嗰個係邊個咧？陶八姑，我是擊鼓。問府回謝大人，知唔係為咗香水被殺一案而嚟咯？香水死咗成4日啦，但係你哋衙門咧都仲係一啲消息都冇喎。咁我哋玉宇瓊樓成班姊妹不知幾咁傷心啊！本官已經加派咗人手去查香水姑娘被殺一案啦，你哋可以放心噶啦。本來咧，我哋一介草民咧就唔應該教大人點樣辦案嘅，但係我哋唯一一個人噃，就係大人你阿爹謝蒼天啊！謝大人，你要主持公道啊！係啊，香水死得好慘啊！雖然嗰個係你阿爹啫，但係你都要秉公辦理㗎。 4位姑娘，你哋一人一句咧，我真係聽得唔清楚嘅。不如就阿司曼姑娘啦，你講一講點解你認為謝蒼天就係殺人兇手咧嚇？呢幾日咧，我哋就見到糖水佢悶悶不樂，於是咧就追問佢點解啦，先至發現啊，原來喺香水未死之前，糖水親眼見到你阿爹同香水佢喺埋一齊，仲對香水佢摸手摸腳啊！呢件事本官一早已經知道啦，但係咁樣都唔可以證明謝蒼天係兇手㗎。大人，咁呢封信又點解釋㗎？呢封信咧係我哋喺香水姑娘嘅遺物裏面揾到嘅。咁封信嘅內容咧，就寫埋啲好露骨嘅嘢啊，咁例如啲咩朝思暮想啊，唔能夠一親香澤就終生遺憾啊咁樣啦。咁香水姑娘佢同阿徐耀成係一雙戀人嚟㗎嘛，咁寫一啲露骨嘅情信有幾出奇啫？你未寫過咩？但係封信係出自你阿爹嘅手筆，署名仲寫住蒼天㗎。哈！大膽！你哋點可以隨便誣衊他人嘅咧？謝蒼天無情情點會寫呢啲咁嘅情信？大人，你係佢個仔，冇理由連自己阿爹啲字跡都認唔到㗎嘛？你可以拎去睇下㗎。攞把情上嚟。老爺啊，你乖啦，聽話啦，飲咗碗定經茶啦。你琴晚成晚發惡夢啦。爹，梁生，阿爹啊，
不如你嗰個書房啊，有啲想同你傾一傾。唔使，有啲乜嘢喺呢度傾得啦。你阿爹已經清清楚楚、150咁講晒俾我知。佢只不過係好心送嗰個香水翻去啫。你就將殺人兇手呢個罪名賴落你阿爹嗰度。你點樣做官㗎？你點樣做人個仔㗎？你咁樣糟質你阿爹，你因住雷公劈你啊！娘親啊，我真係有嘢要同阿爹傾嘅，你俾我講啦好嘛？爹，呢封信咧就阿陶八姑咧喺香水姑娘嘅遺物裏邊揾到，信上邊有你嘅字跡噃。冤枉！冤枉！根本個陶八姑夾埋個香水姑娘嚟冤枉我嚇！我根本冇寫過呢啲咁嘅信，根本就冇我嘅字跡嚇！你唔好過嚟！嚟，老爺，你跟我嚟！喂！娘親，你帶爹去邊啫？我要大鬧玉宇瓊樓啊！我要揾嗰個陶八姑出嚟，咧仲有嗰個糖水啊！我要問清楚佢哋點解要冤枉你阿爹係殺人兇手。咧如果佢唔講咧，我一巴二巴冚到佢講為止。娘親，你搞咩啫？夫人，你唔好咁衝動。我唔係衝動，我根本就懷疑嗰個兇手係陶八姑，仲有嗰個糖水。佢哋冤枉你阿爹係兇手，佢只不過想揾個替死鬼嘅啫。仔，你將呢一單案交俾娘親，我同你破案。老娘唔發威，你就當我病貓。哼！你都知道老娘以前係乜嘢身份㗎啦？呢啲咁嘅人啊，你用正經嘅方法伸佢係唔得嘅。等我用雙刀焊住嗰條頸，我包佢啊！唔講嗰句都講埋出嚟啊！係啦，娘親，我知道你以前好威風，但係你個仔我而家辦緊案啊！爹，呢封信嘅嘢我暫時唔同你講住，但係我發覺你仲有好多嘢隱瞞住我哋。冇，娘親你都記得。案發當晚，阿爹咪頻頻輪輪啊，成身震晒面，青口唇白咁翻嚟，佢仲話俾狗追㗎。爹你記唔記得？記得啊！咩事啊？我嗰晚係頻頻輪輪面青口唇白翻嚟啊！但係我面青口唇白唔係因為我殺咗人咯，我根本就冇殺過人咯。謝老爺，咁因為咩咧？因為你咁樣逼我爹，我唔講嗰句我都講埋啦。因為我遇到個債主，你銀鋪有成2萬幾兩人喺度，你會爭人錢？我而家咧係後生嗰陣啊嘛，我講過你聽啦。嗰陣時咧我好窮嘅，鄉下咧就鬧饑荒嚇，我2日2夜都未食過嘢，餓到發晒軟蹄，咁啊偷咗人哋半擔米。咁後來我有錢，我話還翻100擔俾佢都唔肯喎，佢要還我5000兩俾佢喎。嗱，你話咁樣係咪即係勒索？係咪敲詐先？咁跟住點啊？跟住點啊？我梗係唔肯啦！就係嗰晚啦，就撞到個債主，哇！兇神惡煞，打住我心口嚟熬到不得了，整2隻雞心我探喎，痛到不得了。咁我揈開佢走翻嚟，咪面青唇白，氣嚟氣喘咯。合理啊！我嫁俾你阿爹嗰陣，佢雖然已經係薄有積蓄㗎啦，但係佢講過俾我聽啊，佢以前係窮到窿㗎。仔啊，佢都講過俾你知㗎，你唔記得咗啦咩？咁啊，爹你話俾我聽啦，嗰個話文冇你嘅債主叫咩名？劉三咯。劉三。謝大人，謝大人，點啊？我已經派人快馬去你鄉下睇下有冇劉三呢個人，睇下謝老爺有冇講大話。唔該晒，大老爺。你唔好太操心。哇！三門！點啊？玉宇瓊樓班人走晒未啊？我哋唔知嘥幾多啖口水啊！九牛二虎之力出賣啊！阿妹啊，喊打咁滯先趕走佢哋。未見過咁惡嘅女人㗎。謝大人啊，陶八姑話咧，如果你唔再秉公辦理香水件案，再包庇你阿爹嘅話，佢就叫晒玉宇瓊樓所有嘅人，包括掃地嘅阿嬸，喺衙門出邊靜坐抗議，抵制我哋啊！唔俾我哋任何一個啊踏入玉宇瓊樓半步。水公係，有你哋咁多個，嗱話晒做咗部分咁多年啦，我嚟問你哋覺得我爹似唔似殺人兇手？唔似，點會咧？老爺同阿夫人咁多年感情，點會區區為咗一個女人去殺人都冇可能。況且男人嘅嘢，女人如衣服啊嘛。況且謝夫人風韻猶存嘛。係啊！最重要係唔會話一棵樹放喺成個森林噶嘛。係啊！不過咧，有時心頭嘅嘢咧，好難講㗎。跌咗嘢喎。係咩？咩嚟㗎？你個豬佬啊！喂，聽我講。而家你哋咧，除咗要同我繼續跟蹤呢個徐耀成之外，仲要幫我監視埋我爹。係。仲有，
我想你哋幫我查下糖水姑娘嘅來歷。糖水都要查？喂，糖水姑娘好女仔嚟喎，佢又靚啊！唔係懷疑佢係兇手啊？唔會嘅。唔係嘅，唔係嘅。而家糖水姑娘出嚟一力指證謝老爺。嗱，如果我哋假設謝老爺唔係兇手，咁即係話糖水姑娘係有古怪。大老爺你講得啱，絕對有古怪，因為一日未查出真相，每一個人都會有可疑。喂，你傻咗咩？大老爺、謝大人，你哋放心，我一定會及實阿糖水，就算1日12嘅時辰唔瞓，我都要查出邊個係兇手。竹仔啊，其實我諗到㗎啦，今次咧我哋可以明刀明槍咁樣捉阿糖水姑娘翻到衙門當中，跟住揾個大燈籠咁樣撐住佢。哇，到時咩都肯講啦！再唔係嘅，我哋可以陰啲咁樣跟住佢，咁樣到時候可能我哋炒啲嘢咧，好嘛？你以為我唔知咩？會私下貼身盤問疑犯口供。我諗查唔到啲都查到多嘅。咁其實你揸住啲束鮮花，係咪有啲玄機喺當中㗎？可唔可以講嚟聽下？我講你會明咩？佢話時話，仲企度做咩？我話私下貼身啊嘛，呢啲冇理嘅嘢你走啦。糖水姑娘，竹蜻蜓啊！冇人喎。唔係呢個時辰，佢唔會出街㗎，冇可能冇人嘅。你冇可能啫，冇人咪冇人咯，聽日嚟咪得咯。聽日嚟啊！真係話你人頭豬腦侮辱咗隻豬啊！我哋身為捕快唔可以咁容易放棄㗎嘛！一碌木咁企度做咩啊？諗下有咩辦法可以入到去啦！我教你啦，嗱，一係咧就用啲鉸剪撬個窿，可能撬得開嘅；再唔係用把刀一嘢劈落中間，再一腳伸咗去，可能兩道門打開咧。仲有嘅就係嗱，棵樹咧就唔係太高嘅，我諗爬上去跌落去都死唔去嘅。仲有，小姐，搞掂入得去。你點入去㗎？槍咪得咯，醒㗎嘛。終於有一次似翻個人。你做咩啊？嚇咩啊？睇水嘛，幫你睇水啊！你冇聽我講咩嘅咩？咩啊？貼身啊嘛，私下貼身啊！呢個冇你嘅嘢，你翻嚟有咩做得你就做，食得你就食，瞓得你就瞓，屙得你就屙啦，夠飯㗎。即係唔使。呢度雖然唔係好華麗，但都算幾有氣質啦。個人靚浸除都特別香。糖水姑娘嘅枕頭，糖水姑娘，當你瞓喺呢對鴛鴦上面，會唔會諗起我咧？我會㗎，我真係好想喺度瞌一瞌發翻個靚夢啊！唔得，查緊案㗎嘛，做嘢。醒返，做嘢㗎嘛。集中，做嘢。還手巾仔有樂趣，陣味會清晒我呢陣除。先生無禮冷風趣，本小姐不會講多句。望望小姐你眼眸裏，係會願意一世相伴隨。我相伴隨，我相伴隨。
糖衣？邊個糖衣啊？唔係糖水咩？我講個黃大夫，又話嗰啲藥好靈奇。喂，我做咗10幾次啦，啲牛鼻屎都仲喺度啊！嫲嫲，你估仙丹咩？俾啲耐性，沖埋呢幾劑先啦，好冇？又好，嗱，再沖唔好嘅咧，我實點找佢負氣㗎啦！係啦係啦，小心啊！嗱，嫲嫲，咁你自己乖乖地喺度沖涼啦，要啲乜嘢嘅就嗌我啦。嫲嫲幾廿歲啊，唔通連沖涼都唔識咩？得啦，出去出去出去。嗯。莫小姐眼眸淚，係咪想我一世相伴隨？做沖涼啊！真係好差啊！我喺揸花茶，估唔到你呢把年紀仲白雪閃滑嘅。我沖涼，你就死人將我同你死過好冇？花花茶你夠膽嘅，你信唔信到我？做咩揸住兩把菜刀？咩採花茶？究竟發生咩事？祝英雄，你嚟得啱啦！你知唔知？頭先有個採花茶，佢匿喺我衣櫃入邊，裝我沖涼。嫲嫲，咁即係世風日下，道德淪亡。究竟個採花茶係咩年紀？咩身形？佢啊，就係你呢個年紀，又係呢個身形。不過佢講鄉下話㗎噃，咁即係應該響第二度翻嚟啦。下話啊，唔係咩？嗯，咁真係可惡啊！不過遇着我呢個人民英雄竹蜻蜓，佢都算唔好彩。點解？借兩把菜刀俾我捉賊。哦，兩位放心，就算追到天腳底，我都要揾到呢個採花茶出嚟，好好咁教訓佢。唔該晒。唔好客氣。呢個竹英雄幾有責任感，幾有英雄感啊！除咗行路打倒褪之外，都不失為一個好男人。喂，阿水，諗下句啊！嫲嫲，你講咩啊？點啊？我今日跟蹤徐耀成咧，佢同平時好唔同啊，有新發現啊！有咩唔同？
佢露出馬腳。佢平時咩地方都唔去噶嘛，淨係去市集買下油紙啫，然之後翻屋企瞓覺。但係今日咧冇去到市集啊，一大早去咗後生採藥，然之後翻屋企煲藥，跟住抄埋隻木筏出海添啊！抄木筏出海？佢去咗邊？我雖然跟唔到佢，不過我今次醒啊！我即刻再翻佢屋企睇下有咩發現咯。我見到佢屋企煲咗好多藥，啲藥煲仲興㗎。煲藥？睇佢面色唔似有病㗎。佢煲咩藥啊？我仲帶咗少少藥劑翻嚟。叻！喂，田七，呢啲咩嚟㗎？呢啲何秋藤、紫燕草，聽都未聽過嘅，有咩用㗎？呢啲藥可以行氣活血、止血止痛，通常係俾啲受咗刀傷嘅人用，等傷口嘅肌肉冇咁容易潰爛。刀傷？我唔見佢有受傷喎。徐耀成冇受過刀傷，陳媽媽佢哋一家人亦都冇受過傷。喺佢身邊唯一受過刀傷嘅人，就只有香水一個。但係香水姑娘嘅刀傷一早就好返啦，況且而家都死埋，咁啲藥煲俾邊個用？姐弟，點啊？去你鄉下查劉三嗰個牙差已經翻咗嚟。阿爹有冇講大話？的而且確有劉三呢個人，但係佢當年仲窮過你阿爹，佢根本冇可能有米俾你阿爹偷。仲有，劉三今年已經93歲，早2年佢仲中咗風癱咗，所以佢根本冇可能嚟梁財院。阿爹搞乜鬼啊！一而再，再而三講大話呃我。姐弟，雖然我都唔相信謝老爺殺人兇手，但係人言可畏。而家街頭巷尾個個村民都談論緊呢件事，我怕一傳十，十傳百，好快全個梁財院嘅人都會認為你阿爹就係殺香水嘅兇手。仲有，我聽講陶八姑同埋司萬幸兒佢哋個個都覺得你係有心包庇你阿爹，所以佢哋決定去吏部參你一本。衰公阿妹，咩事啊，謝大人？即刻同我集齊人馬，同我捉拿謝蒼天翻嚟。阿田大人啊，捉你阿爹唔係問題喎，只怕你梁懵順攤啊，到時手掌有肉，手背有肉，翻兄就好咩嘅喎。唔理得咁多噶啦，總之喺唔傷害佢嘅情況之下，同我一齊去逮捕謝蒼天。爹，梁真。謝老爺、謝夫人，你哋孭晒包袱，諗住去邊度？冇，我哋諗住去杭州住一排咁啦。唉，斬腳趾避沙蟲啊！費事嗰啲咁嘅陶八姑啊、鶯燕啊，咁周圍亂咁唱啊，話相公係殺人兇手喎。唉，咁咪當係買佢哋怕咯，爹，點解你要3番4次講大話？我派人翻鄉下查過，你根本就冇偷過我劉三啲米。得啦，陳細妹。係。即刻同我將謝蒼天帶翻衙門，我要將佢好好審查。係，大人。喂，夫人。如果要拉我相公嘅，問過我雙刀游玉蘭先啦。娘親啊，我喺度做緊嘢㗎，你唔好搞事啦嘛。阿妹，今日我點都要帶到阿爹翻衙門㗎啦。你同娘親夾還夾啊？唔準傷到佢㗎，知嘛？係。謝夫人，你好走開咯喎！話晒我後生過你咁多，你唔夠我打㗎。你走開就真。話晒我嘅經驗豐富過你咁多，但係你幾廿歲人，捱一棍唔得掂㗎喎。但係你黃花閨女嚟㗎噃，俾把刀劃花塊面，冇人睺嘅。阿妹，你轉咁耐諗住喐手，如果係就快啲唔該。喐手啦！咪住！咪住！唔准打我2個頭！冇嘢嘛，小心啊！你唔俾我打佢個頭，佢又專打我個頭。咁你係咁要揾啲地方係咁打下啦。咁我明啦。
唔准打我兩隻腳。佢又唔打得唔打邊度啊？咁你係咁依再揾個地方係咁依打啦。你個死人腳，等你成世冇鞋着。哎呀！激死人啊！佢打我就得，我打佢就唔得。邊個夠膽行埋嚟嘅，我就打邊個。蒼天，我哋翻入房。咪走啊！係冇追，靠打冇用嘅，要自取噶嘛。點自取啊？你前嗰排啊，揾啲迷香咧捉嗰個採花茶。係，剩嗰啲擺喺衙門。阿範，你同阿邊個翻去攞？係。大人，呢挺嘢交俾我哋處理得㗎啦。點解會搞到咁大件事㗎？實在而家我係咪發緊夢咧？你話，居然會搞到俾個仔嚟到圍捕個爹咁笑話都有嘅，真係。唉，你放心，有我喺度一日，冇人敢掂你一條頭毛。我知，想暗算我哋，冇咁容易。又話自取滅亡真啊！你哋，哼，都係等我出馬。你個死妹釘，係咪想打啊？我唔係嚟打嘅，我嚟講道理嘅。盲字都唔識多個，學咩人講道理啊？我咩唔識啊？我真係唔知你哋兩個啊點樣做人爹，點樣做人哋娘親㗎？你知唔知啊？呢幾日啊，謝大人瞓又瞓唔到，食又食唔落，成個人都落晒形啊！連生仔唔知仔心肝㗎。謝大人自細就想做一個為人請命、明鏡高掛好官，但佢一出親家都俾人吐口水，俾人篤口篤面話佢係一個徇私嘅狗官啊！呢啲係我哋嘅家事，唔使理你，翻出去。謝老爺啊，謝大人根本就唔信你有殺過人。大老爺都唔信，我都唔信啊！如果你係清白嘅，點解你唔可以堂堂正正咁俾謝大人審清楚啊？你根本就係死要面！你覺得做阿爹嘅唔可以俾個仔嚟審？你瘋癲啊你！搞到謝大人而家幾慘啊！我見到都心痛啊！你哋為人父母見到個仔咁樣，你哋唔心痛嘅咩？你知咩啊你？我咩唔知啊？你係幾廿歲人，未聽過咩？真金不怕香爐火。最弊嘅係，連我都唔知佢係咪真金啊！喂，你講咩啊？咩唔係真金啊？你唔係連我都唔信啊嘛？你自己做過乜嘢你自己知啊？你呢一排啊，係盲嘅人都睇得出你周身古怪啦！你估我唔心寒㗎？你話如果個仔真係中咗你上去公堂，審得兩審，審出你真係兇手，咁到時我點算啊？你真係兇手啫！我對天發誓，總之我唔係殺人兇手得未啊？你呢啲誓啊成日都發㗎啦，你誓要當食生菜嘅。阿爹，你信我，只要你肯跟我翻衙門，將件事講得清清楚楚，我保證我唔會俾人誣蔑你，亦都會還你一個清白。唉，事到如今，審一審啦。學會話齋，真金不怕香爐火。我到時上到衙門，我將個真相一五一十講晒出嚟，睇仲有冇人會懷疑我係真兇。難得謝老爺肯合作，我哋就一齊翻衙門搞清楚件事。啊，去啦去啦去啦！不過咁阿爹，由於你仲係呢件案嘅疑兇，我哋依嚟要上枷鎖拉你翻去。嚇！係啊！謝老爺咯，係啦，一定係佢殺死香水姑娘噶啦！你睇下，你睇下，係佢啦，忍忍佢哋，唔怕，正所謂真金不怕香爐火啊嘛，係嘛？係啦，係啦。話時話，隻妹咧？拉佢啦！阿妹，你搞咩大墮後啊？我睡宮嗰啲死人迷煙咯，頭先發火鬧你爹娘嗰陣時都唔覺㗎，而家就越嚟越唔掂，隻眼都擘唔大啦。冇辦法啦，你有咩你啊？嚇！你又孭我啊？
乜你好中意咩人咁咩？即係我並唔係話咧好中意孭人，咁只不過冇理由有你暈咗條街度，咁跟住唔理你，等其他人嚟孭你咁嘛，係咪先？嚟啊！呢個陳世妹真係睇佢揞條鬼命咁啊！原來分分鐘俾佢攞埋你條命，睇暈佢都唔覺得佢咁重，你話衝喺邊先得嘅？好在我醒目啊，識得行捷徑嘅。你個死老坑，今年貴庚啊？都105歲啦，做咗梁在燕嘅人衰咯。做咩我要命長咩？我梗係要長命啲啦！如果我早死過你啊，邊個孭你啊？我知啊，做人嘅嘢有始有終，孭到上身就唔會放翻落嚟啊嘛！你講乜嘢啊你啊？死老坑，你咧唔覺都孭咗我80幾年啦！你估你仲可以孭多幾多年咧？如果你係都要我俾一個期限嘅，我會話係10000年，孭你10000年。咁咪係咯，我哋個死老坑一定要孭多10000年㗎。死老坑10000年。疑兇謝蒼天，死者香水姑娘被害當晚，你係咪同佢一齊？係。嗰日咧就因為半夜3更，我喺條街度撞到香水姑娘，俾隻野狗追，嚇到面青唇白。咁我出於好心，咪送佢一程咯，絕無其他喎。你講大話！你今晚明明話俾600兩香水，話想同佢一夜風流，我親眼見到你同佢拉拉扯扯㗎。喂，我同你10冤9仇啊！做乜假冤枉我啊？有咩居心啊？嗱，我真係冇講過啲咁下流嘅説話。啊，我可以對天發誓，如果我有講過，萬箭穿心，五雷轟頂，死無全屍。好啦，謝蒼天，我嚟問你，喺香水姑娘被害當晚，我同大師爺都見到你返屋企嘅時候，面青口唇白，手騰腳震，全身冒汗咁。到底當時發生過啲咩事？你做過啲乜嘢？速從實招來。嗰日咧就係咁嘅，因為咧我送完香水姑娘，一個人就準備翻嚟啦。突然間撞到2個兇神惡煞嘅大盜爛途截劫，咁都未止喎，攞2把刀扛咗佢條頸，都仲未止喎，鋥咗我2錘雞心喎。喂，我唔識武功嘅，梗係嚇到面青唇白咁翻屋企啦，係嘛？咁點解當日冇聽你提起㗎？真係唔能夠講嗰啲要講啦，到而家嗰2個大賊啊，一個就神高神大鬼咁威猛，一個就矮矮細細鬼咁鬼鼠。知唔知佢2個邊個？就係江湖傳聞殺人無數嘅龍兄鼠弟。嗰陣時啊，佢哋2個咧就用把刀指住我，跟住督住我條頸話：如果我報官嘅話咧，就殺我全家，燒我全家。你叫我咁講咧，我點講啊？哦，原來係咁，咁係我都唔講啦。係啊，謝大人，嗰對龍兄鼠弟真係好狼胎㗎。豈有此理！謝蒼天，公堂之上，你都竟敢向本官講大話？仔啊仔，唔係謝大人啊謝大人，我邊想講大話啫？句句屬實。好啦，你唔信，我又向蒼天發誓。嗱，蒼天在。上個月，龍兄鼠弟已經喺寶香園被逮捕落網，隨即當眾處斬。咁試問係咪佢哋化成厲鬼嚟向你攔途截劫咧？斬！有差！你仲唔認殺死香水？謝大人，我冇講大話，係根本就係見識心起，賠翻3000兩俾我啊！殺人兇手，你俾翻個女我，你俾翻個女我。
要幫香水報仇。你我哋唔好亂嚟啊！捉住佢，係佢殺死香水，我有一命填一命。報仇啊！肅靜。大人，咁大個兇手喺度，你仲喺度等咩啊？大人，求你一定要還香水一個公道啊！大人一定要還香水一個公道啊！肅靜！人哋同我將謝蒼天押入監牢，明日升堂再審。喂，我冇殺人啊，冤枉啊！謝大人，你咁做分明徇私啫！係啊！你明佢殺死香水㗎？好啊！有冇搞錯啊？退堂！喂，我啊冇殺人啊！大老爺，我而家嘅感受咧，就好似雙腳踩咗去沼澤咁樣，俾佢啜到實一實，想掹都掹唔翻出嚟。你知㗎啦，由始至終我都信我爹唔係殺人兇手㗎嘛。但係我又唔明白點解佢要一而再、再而三咁講大話。仲有啊，我越嚟越覺得嗰個徐耀成咧真係好古怪，但係我又諗唔出佢點樣古怪法。況且我根本就冇證據。呢件案真係我平生所見最離奇古怪嘅奇案。不過你唔使咁擔心嘅，我係冷靜啲，慢慢諗一定諗到。仲點到我慢慢諗啫？你知我爹㗎啦，呢幾廿年嚟，正所謂食慣嘆慣，佢點受到牢獄之苦啊？而且而家成個良才院嘅人都認定我爹就係殺人兇手，聽日又要再升堂啦。如果我唔再嚴刑逼供嘅話，佢哋一定會告上我吏部話我徇私㗎嘛。咁你話點算先得㗎？你冇屈得就屈喎！喂，老細你自己過嚟試下啦！呢個豬手真係梅㗎。咩梅啊？我啲豬腰啊、豬頸肉啊、豬脷啊，全部新鮮攞翻嚟㗎。嗰啲豬腰、豬脷、豬頸肉梗係新鮮啦，咪就同呢隻豬手唔係同一隻豬咧。你估我唔知你窿嘢啊？掛啲新鮮豬出嚟，其實就喺度賣埋啲發霉豬。你唔好亂講喎！我唔理大佬爺，總之我唔俾錢㗎啦。你做咩嘔晒咁啊？食過你俾錢。謝大人，今次我哋真係聰明一世懵懂一時啊！我哋好可能一開始已經俾個兇手呃咗。點啊，大老爺？謝大人，我詳細檢驗過，斷指嘅指骨長1/2，但係死者右手食指嘅指骨係長1/4。咁即係換句話講，條焦絲同嘅斷指根本就唔屬於同一個人。但徐耀成啊，之前明明講咗香水姑娘隻左手食指受咗傷，斷指嘅傷痕吻合晒嘅噃。憑斷指上面嘅刀傷，我哋可以證實到係屬於香水姑娘，但亦都唔屬於呢一條焦絲。咁即係話呢一條焦絲根本就唔係香水姑娘。冇錯，我哋中咗兇手嘅圈套。我哋一直都想揾出殺香水姑娘嘅兇手，但係其實香水姑娘極有可能未死，尚在人間。好靚啊！呢把靚啊！好，唔緊要唔緊要，下次睇過啊！喂，好靚嘅油紙遮啊！有穿有爛包換啊！徐耀成。有咩問？唔該快啲，我要翻做生意嘅。我哋頭先已經再去驗過條屍嚟，證實咗嗰隻斷咗嘅手指係屬於香水姑娘。不過條焦絲咧就係另有其人。徐耀成，我而家嚟問你，呢一個佈局係咪由你一手精心策劃？香水姑娘根本就未死嘅，係咪？喂，大人！你咁講係咩意思？我根本就唔知嗰條焦絲係唔係香水，由頭到尾都係你話驗嗰條絲證實係香水嘅咋，關我咩事啊？喂，冷靜啲坐緊低。做咩啊？你個狗官，你搞咁多嘢都係想冤枉我係兇手啫，幫你阿爹甩身係咪啊？我要你報告狀，告你阿爹殺死香水，我連你都告埋。我叫你坐翻低啊！徐耀成。我冇話過你係兇手。如果你唔係兇手，你使乜咁大反應先？而且我叫你翻嚟，只不過想問你幾個問題啫。你答咗我，咪放你走咯。坐翻低先啦。唔該，有嘢快啲問。發現焦絲當晚，亥時到子時呢段時間，你去咗邊？我喺屋企做緊油紙遮，每晚呢一段時間，我都喺屋企做油紙遮嘅。謝大人，謝大人，
我哋梁財苑對開個烏鴉島咧起山火啊！我哋使唔使派人去救火啊？哦，烏鴉島啊，唔使啦，唔使排。唔係喎，燒得好緊要喎！離遠望過去咧，成個島都燒到火光紅紅咁。哇！啲山火屎飄到過嚟梁財苑添啊！烏鴉島啊，島仔嚟嘅啫，而且上面都冇人住嘅，咁啊最多咪燒咗啲密林，再唔係燒死幾隻烏鴉咯，唔緊要嘅，唔使派人。謝大人啊，我有事要走㗎啦，我要翻去做生意啊。你答埋我啲問題，我咪俾你走咯。頭先你咪講到話你喺屋企做油紙姐嘅，有冇人見到啊嚇？我喺梁財苑都無親無戚，邊有人證明啫？我真係要翻去做生意，我要走㗎啦。你趕住去邊啫？究竟啊？我咪就賣油紙姐咯，我要揾錢㗎嘛。嗱，我陣間俾10兩銀你，我同你買晒啲油紙姐。我唔要你啲錢，我就係要走。做乜嘢啊你？徐耀成，你咁趕住走嘅原因，不如我代你講咧。你係趕住烏鴉島救香水姑娘。頭先你入嚟嘅時候，我一路留意住你嘅表情。當你知道條焦絲唔係香水姑娘嘅時候，你一啲開心反應都冇。佢哋曾經跟蹤你，見你坐一隻木筏偷偷地出海，木筏去唔得遠，只可以去到烏鴉島啫。頭先當你知道烏鴉島燒山火嘅時候，你面色都變晒，而且顯得好緊張，跟住就話要走。香水係咪未死？佢而家係咪匿喺烏鴉島？成件事係點嘅？條焦絲係邊個？快啲講！徐耀成，而家天氣咁乾燥，出邊又起緊風。如果你再唔講出真相，再唔講出香水姑娘匿喺烏鴉島邊度，你係咪想香水姑娘真係變成一條焦絲？大人，我求你即刻派人去救香水啊！香水姑娘匿喺烏鴉島邊度？烏鴉島有2座山，一座高，一座矮。香水就係呢個矮嗰座山個山窿嗰度。香水，徐大哥，今次仲唔揾到你？原來乜都兩個搞出嚟嘅，俾你玩得透啊！係啦，好講啦，如果唔係大型時候㗎。竹仔，我哋做官差嘅，唔會隨便打人嘅。其實事到如今，你哋想再隱瞞都冇用，倒不如原原本本將件事講出嚟。有天真色相，笑中有倒收起暗箭怎擋？自有看家本領，不經中傷，這雙眼也是最雪亮。樣樣有最好修養，這惡法怎麼越見囂張？盜賊喊出捉賊聲音最響，總可以最暗的晚上期待紅日上。單手怎拍掌？跟你每個線索當中找真相，開心想與你分享，成就我夢想。